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嘅市場脈搏。香港作為國際金融中心，金融領域嘅專業服務相當重要。有理財策劃團隊，除咗提供卓越服務之外，仲積極追求國際認證，以提升專業標準同埋客戶滿意度。今日我哋邀請 Wave 分享一下佢哋嘅故事。Hello Wave， 好開心咧，今日同你一齊傾下偈啦。Hello Sylvia， 好開心。係啦，咁知道咧，而家喺市場上面都好着重專業化。你覺得保險專業化對於整個團隊以至整個行業有幾大嘅重要性咧？多謝你嘅問題。我諗主要分3個層面啦。第一個層面咧就係客戶層面。如果我哋足夠嘅專業嘅時候咧，係可以提升客戶服務體驗，同埋令到客戶對我哋嘅信心係大好多嘅。咁第二就係團隊層面啦。當我哋團隊係有足夠嘅專業嘅時候，係可以吸引到更加多嘅人才加入我哋嘅團隊，令到我哋嘅團隊可持續發展，同埋團隊嘅產能咧，亦都可以提供嘅。咁第三啦，就係喺成個行業。咁我諗大家都知道啦，香港咧係喺大灣區規劃裏面9+2城市裏面扮演緊一個金融保險中心，亦都係國際樞紐嘅角色嘅。如果我哋香港嘅保險業越嚟越專業嘅時候，係令到成件事咧係更加好，同埋令到行業有一個可持續發展。就係希望透過我哋嘅服務有標準，而一個高嘅標準，更加係好咁服務我哋客戶。我哋一路都係以一個 Premier Agency 嘅 strategy， 一個優質嘅營銷隊伍為我哋嘅一個核心嘅價值、核心嘅一個 strategy， 去培育我哋有水準、有專業，亦都有能力嘅一啲係財務策劃顧問，係令到我哋更加去明白客戶嘅需要、知道嘅痛點，從而係俾一個好嘅方案佢哋，讓佢哋活得更加健康、長久好生活。咁所以我哋會更加係投入多啲喺我哋嘅服務裏邊啦、培訓裏邊啦、產品方面啦，至於高淨值啦，同埋一個退休嘅人士一啲唔同嘅一啲計劃方案裏邊，讓到更加多有志嘅人士加入我哋呢個團隊，為我哋嘅客戶去服務，亦都大家共同去創造更加多嘅價值。我哋要求嘅係希望每一位新加入嘅同事都係有好優秀嘅背景、學歷之外，係最重要係佢哋認同專業係我哋呢一個工作嘅重要嘅一部分。喺我哋甄選我哋嘅新力軍，到我哋入職，到我哋做培訓，甚至乎係肯定佢哋有一個專業嘅客戶服務咧，呢一方面咧都有一個嚴謹嘅流程嘅要求，唔單止係自己要做得好，成個團隊要做得好。喺不斷擴張嘅同時，亦都要 keep 住質素。專業真係好重要，可以提升到客戶嘅信任度。你哋團隊咧點樣可以令到專業呈現喺客戶眼前呢？咁我諗咧，專業呢一樣嘢咧就比較虛無少少啊，因為各行各業嘅朋友咧都自稱專業嘅。咁第一樣嘢咧，我諗喺客戶同財務策劃顧問之間交流嘅時候，已經可以睇佢嘅專業知識或者佢啲技能裏面咧已經感受到呢一樣嘢㗎啦。但係都唔夠，最重要嘅咧就係可以見得到。咁譬如我哋嘅同事咧考取一啲專業資格啦，又或者一啲團隊攞咗一啲國際認證，譬如好似 ISO 9001或者1002呢啲服務品質管理啦，同埋客戶服務體驗嘅話咧，我相信咧對客戶咧嚟講係可以睇得到、看得見嘅。9001同1002嘅雙認證咧，其實喺保險業界我哋都唔常見嘅。經過咁嚴謹嘅一個審核啦，而得到呢一個嘅 certification 先。More than 60 of you brought home the bacon in numbers that no one else has. 知道你哋團隊都拎咗好多嘅國際認證啦，呢啲國際認證咧，你覺得對於團隊發展有啲咩好處啦？同埋點樣可以提升到客戶嘅體驗咧？我諗一樣嘢好重要咧，就係透過呢啲嘅國際認證，係可以優化到咧我哋目前咧嘅工作流程同埋團隊嘅管理系統嘅，咁可以令到客戶咧擁有一個一致性嘅服務體驗啦。咁啊，同埋咧成件事係透明公開，咁啊令到咧 in case 真係客戶咧有一啲嘅意見或者甚至乎投訴，咁佢會得到一個咧係既定嘅程序去處理嘅，咁令到佢亦都信心大增啦。其實整個流程裏邊咧，我哋都做咗一個好頭先有提到啦，一個好嚴謹嘅一個策劃嘅。首先去睇翻大家過往嘅一啲記錄。第二，我哋亦都會去睇翻你哋嘅 policy， 同埋睇翻你哋一啲證據，然後我哋再用所有嘅實測、所有嘅evidence 去 grant 呢張 certifications 俾你哋嘅。而你哋可以拎到呢一個 customer satisfaction 嘅一個 certification 嘅認證咧，代表你哋真係以人為本。
deliver 你哋嘅 customer value 去到你哋嘅客戶度。知道團隊都好着重標準性啦，標準化流程點樣可以提升到咧我哋服務嘅一致性啦？同時咧又可唔可以令到客戶咧有一個個性化嘅體驗咧？哦，咁當然可以啦，因為其實標準化嘅流程咧係確保到我哋財務策劃顧問當去見客嘅時候，去做嘅每一個流程係有個既定嘅程序嘅，咁唔會脫離個框架，咁令到客戶服務體驗咧係可以得到一致，同埋咧亦都滿足佢合理期望。咁但係每一個客戶咧，佢嗰個嘅需要、想要、痛點同埋個目標都唔一樣嘅。咁喺呢度咧，亦都保留咗我哋財務策劃顧問嘅一個空間，可以就住唔同嘅客戶嘅性格啦，然後咧就提供一個合適嘅方案俾佢啦。有一次我喺公司嘅發佈會裏面，聽到我哋嘅領導人同我哋分享一個我哋好核心嘅理念，就係以客戶為中心。喺特別申辦 ISO 嘅過程裏面，佢哋係有好嚴格嘅要求。佢哋有好多流程咧，係要合規、要合流程同埋可複製。喺當中咧，我哋係借用咗目前佢好多咧嘅營業嘅安排，包括咗咧有好多我哋嘅 iPOS 啦、iAcademy 啦，同埋咧我哋有好多公司嘅一啲系統。本身我自己從事嘅產業都同製造業有關，咁我哋對於呢一啲認證都睇得好着緊嘅。我都會好着重就係嗰一個團隊，佢哋啲銷售人員所接受嘅 training 啦，同埋就係佢哋個團隊嘅背景啦。咁如果好似而家我哋呢一個團隊咁，佢本身又有認證，亦都有我知道佢有好多訓練嘅話，會令我想揾佢哋幫手嘅意欲會大咗。知道團隊都好着重標準性啦，咁我哋咧就可以按照住啦客戶嘅喜好啦同埋需要咧，幫佢制定合適嘅方案啦。咁唔知道咧客戶喺選擇合適嘅財務策劃顧問嘅時候咧，有冇啲咩元素啦同埋準則去選擇嘅咧？我覺得咧一個客戶去選擇財務策劃顧問嘅時候咧，就同拍拖一樣嘅。咁啊，如果嗰個男仔就算佢個外表幾好都好，如果係溝通唔到嘅，咁其實都嘥氣嘅，係咪？咁所以我覺得咧，選擇財務策劃顧問嘅第一個重要嘅地方咧，就係可以溝通得到。咁第二就係喺佢嗰個嘅過往嘅往績啦、記錄啦。而第三最重要嘅咧，就係佢究竟係唔係以我哋嘅利益為大前提，而唔係以個顧問嘅利益為大前提。同埋佢有冇足夠嘅能力可以去處理我嘅需要啦，同埋我嘅方案嘅。咁呢一樣嘢咧，就可以透過一啲嘅國際認證啦，同埋一啲專業資格咧，就可以確保到啦。剛才阿 Wave 嘅分享咧真係好生動啊！的確咧，我哋喺揀選理財策劃顧問嘅時候咧，就好似揀選男女朋友一樣啦，準則咧都係好相似，咁所以咁多位觀眾咧都可以留意嘅喎。咁我都想請教下 Wave 啦，你作為團隊嘅領導啦，點樣去管理或者係培訓自己嘅團隊，令到可以發揮最大嘅專業性咧？非常好嘅問題啊！我哋成個培訓系統咧，我哋分5個部分嘅。第一部分咧就係新人嘅啟動課程，個目標咧就係盡快令到個同事有足夠嘅裝備可以去服務客戶。咁啊，第二部分咧就係我哋嘅 on-job training 啦，我哋嘅深化課程。因為當財務策劃顧問出去市場見客嘅時候，佢會邊做咧就會遇到好多唔同嘅問題嘅。咁所以咧，我哋咧會邊做邊學，咁啊解決佢哋嘅問題嘅。咁第三咧就係一啲 coaching 啦、督導啦。咁呢個咧就係1對1嘅。咁啊會就住個同事嘅發展嘅狀況，同埋佢每一日佢遇到嘅客戶嘅一啲嘅個案，咁咧由一啲 senior 嘅同事咧係俾一啲嘅意見佢哋，去幫佢哋咧就點樣可以優化佢哋嘅方案咧俾客戶嘅。咁第四啦，咁啊以一個完整嘅學習咧就唔係單單咧喺 office 上面進行嘅，而係咧一定要喺市場上面咧去接觸。咁所以我哋會有 senior 嘅同事陪同我哋嘅新同事咧一齊去見客，確保咧佢俾客戶嘅方案咧係冇問題。同埋咧對客嘅答案咧係一個好正確嘅答案啦。咁而最後啦就係 leadership development 啫。咁呢個就係後話啦。因為咧我聽過一個管理嘅學説講得好好嘅，知人、聚人、任人而不失人。我哋特別係着重培訓，我哋做領導嘅就係要令到佢哋嘅優點得以發揮，然後修補佢嘅短板。最後咧就要俾佢有一個向上流動嘅機會。我哋唔再應該咧係以銷售為去主導。去推展我哋嘅工作，而係應該以服務同埋以客戶為中心去推展我哋嘅工作。市場對所有從業人員各行各業嘅要求都係越嚟越高，所以自稱專業咧已經唔係最重要啦，係真係有 certified professional 先至最重要。
有你嘅帶領啦，同埋咧整個團隊嘅互相支持啦、互相陪伴啦，就可以令到每一位從業員咧都有更加好嘅專業性啦，都可以幫助到佢哋嘅客戶啦。知道你最近都拎咗個認證啦，有呢個認證咧，對於行業啦，以至整個香港嚟講，有咩意義啦，或者係一啲長遠嘅影響咧？我好相信咧，當攞咗呢個認證嘅時候咧，係會令到好多朋友咧係會更加意識到品質管理啦，同埋客戶服務體驗嘅重要性嘅，亦都係推動到咧一致性嘅流程咧，呢一個嘅進程啦，從而咧係鞏固咗咧成個香港作為金融保險嘅樞紐對國際嘅影響力同埋競爭力嘅。而家科技發展都好快啦，都係 AI 大趨勢啦。有啲 AI 咧同埋數碼人工智能嘅發展咧，對於保險行業會有啲咩嘅影響咧？一定有好大嘅影響啦。首先咧，依家唔同嘅保險公司，甚至乎唔同嘅保險團隊咧，都已經係深化咗咧應用 AI 啦，同埋咧大數據，同埋咧一啲 FinTech 嘅一啲嘅元素落去嘅。咁我覺得咧，人最緊要與時並進。你問我會唔會科技取代咗我哋中介人？我覺得唔會，但係會重新釐定咗我哋中介人喺成個過程裡面扮演緊嘅角色同埋嘅職能嘅。我好相信一樣嘢，科技係唔能夠取代我哋。但係有應用 AI 嘅財務策劃顧問就會取代冇用 AI 財務策劃顧問，咁呢個一定係事實嚟嘅。因為科技嘅應用咧係可以令到我哋提升我哋嘅工作效能啦，同埋咧服務體驗，咁呢個咧都係好重要嘅。的確係啊，我哋運用 AI 同埋科技咧，就可以大大提升咗我哋工作效率啦，同埋專業化啦。咁喺未來發展目標方面咧，團隊有冇啲咩新目標或者新諗法咧？都有嘅。咁主要係3個層面啦。第一個層面頭先你都講過啦，就係 AI 嘅賦能啦。咁我哋已經係用緊好多 AI 喺我哋工作上面嘅，但我覺得唔夠，係仲可以即係深度多少少去運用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嗰個嘅銀髮經濟啦。我諗大家都知道啦，其實依家香港嘅人口嘅中位數咧已經去到40幾歲啦。咁相比於咧中國同埋美國咧30幾歲咧係真係老好多。咁喺呢一方面咧，亦都帶嚟一個商機。咁我哋究竟點樣可以滿足到客戶養老嘅需要咧？咁呢一樣嘢咧係我哋未來團隊發展嘅方向嚟嘅。咁而第三樣嘢啦，就係喺其他國家地區嘅發展啦。咁呢一樣嘢我哋點樣可以透過即係香港保險呢一個嘅獨特嘅優勢同埋咧嘅一啲嘅定位，咁可以咧係服務我哋客戶，就係嚟緊我哋要做嘅方向啦。非常之期待阿 Wave 你哋團隊啦喺未來嘅發展啦，同埋啲新嘅方向啦，我哋咧都可以咧喺專業當中加入新嘅科技，咁就可以為客戶咧提供不一樣嘅體驗啦。